咁依家現時時間係23分，咁我哋咧就帶大家遊車河啦，今日係啦，今日最快，好嘛？有冇單手揸車啊？入水道啦！哎呀，黐管，單手。咁咧，我哋咧係有限數嘅，係有邊啦？轉右啊，就轉左啊，同台都成轉左。帶大家遊花園啦！喂，咁咧識出經過一個駁位啊！你唔好睇佢架車好慢咁咧，超快啊！我影前面慢咗少少。哇！咁咧我哋就大家行下入呢度啊！咁你入到呢度咧，我哋就識出經過呢一個廁所站啦。咁咧可以方便喺度攞車停下咧，冇人攞車啊，好估計。咁我哋兜嚟呢個位啦。咁呢度咧就終點站啦，咁可以靠我唔知有改乜嘢。呢個就係啦。好震！好啊，嚟啊！急住！哇！勁勁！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沿路翻去啦，依家。沿路翻去經下一啲未經過嘅路啊，例如我哋而家就前方睇後轉右，然之後直行啦。直行，跟住想行呢邊咧又好，喺呢邊直水路就想。幻想乜嘢？因為唔好加速呢度，大家唔加速，因為呢度啲道路比較狹窄。OK， 出發啦！咁啊左走呢度啊，呢度就係石鋪路啊，哇好特別。咁啊再喺呢個車頭封住啦，封住完之後咧，咁你可以咧通過呢一條路咧，再嚟收翻呢度啊。咁我哋再去呢一個遊樂場啦，咁啊做翻終點站。咁你行翻呢一條，啱啱我哋行過路啊。咁你再入翻總站咧，就到啦。哇！停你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喂，落翻嚟啊！喂，危險啊 ！OK。好，大家站啦。